喂誒，喂，買嘢啊，姐姐。喂，小袁姐姐，我唔係買爛咗嘢。2瓶嘅，我哋會補翻嘅呢個抽996。你點解唔聯繫客服呢？所有裂嘅爛嘅，我哋都會補嘅。你問啊，咩事啊，姐姐？小袁姐姐，我咧就想同你講下我啲家事啊。咩家事啊？唉，我就真係好心急噶，真係。咩啊？點解我咧希咁心急啊？望你咧可以俾啲意見我咯。咩事咁心急啫？即係依家咧，我咧就同我男朋友一齊生活嘅。嗯。咁我第一個老公咧，就喺我大嗰個仔6歲嗰陣時咧，就肝癌啊，就過咗身噶啦。明白。係啊，唉，都唔知點解嘅。依家啲人都即係一個大3樣、小3樣之後咧，發展咧就變成咁個樣噶啦。咁其實你都要，其實你係咁樣啫。你應該咧，你叫你嘅先生咧就早啲行去即係檢查，要定期檢查，冇辦法嘅，呢啲冇辦法預料嘅。邊個叫你係遇上咗呢啲咁樣嘅嘢咧？當時都有噶，但係一到發現嗰陣時就已經係遲咗啦。呢啲嘢真係來勢洶洶噶。冇辦法嘅呢啲嘢。咁然之後咧？咁收尾咧，我又經人哋介紹，又識咗第二個老公咯。咁我同我第二個老公喺埋一齊之後，就生咗個仔。唉，點不知咧，第二個仔又係咁，6歲嗰陣時啊，又係因為意外又走咗啦。呢個仔定係你老公啊？老公啊，又係個仔6歲嗰陣時又係走咗啊！呢個老公。哦，咁即係連續2個都係咁好不幸喎。係啊，所以咧收尾我咪自己一個人帶住2個仔生活咯。小袁姐姐，直播間嘅朋友仔留下口德啊，唔好講人哋黑咩夫啊，講埋晒呢啲嘢啊。咁你一個人生活，後尾揾咗個男朋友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咧本係咁嘅，你都知啦。一個女人帶住2個細路仔生活真係好艱難噶。係，明白，特別係2個小朋友。係咯，咁收尾咧，我就喺我第二個老公過咗身2年之後，咁啊喺我工廠嗰度咧，我就識到一個廣西佬。咁咧佢個年紀同我都差唔多嘅。咁你都知啦，因為我之前嫁過2個老公啊嘛，我都唔想再話即係再步入婚姻嗰啲咁嘅嘢咯。咁即係拍拖，一直要同佢拍下拖仔係咪？即係我哋2個就只係同居，都唔想話喺埋即係扯證嗰方面，我都唔想啦，因為自己都唔想即係有嗰方面嘅關係嗰啲嘢啦。再加之佢又係外地嘅，我都唔想話到時咧又跟住佢翻廣西啊咁樣，我都唔想。阿梁仔幫我上埋個潔廁劑佢，幫我彈槍啊！有人急用啊！繼續講。咁咧佢就一直都住喺我屋企嘅。咁我當時我都同佢講噶啦，即係我哋2個喺埋一齊之後，我都同佢講，我話如果你同我喺埋一齊之後咧，反正我就唔會再生細路仔噶啦，因為我已經有2個細路仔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啲經濟嗰方面啊，大家都係喺工廠嗰度做嘢，工資又唔係好高，我有2個細路仔，我嘅生活壓力都已經咁大啦，我就唔想我再生多個，我亦都負擔唔起。咁佢當時啊，小袁姐姐佢都應承咗噶，佢都知道佢自己嗰啲咁嘅生卡拉窮啊嘛，諗住係生多個都負擔唔起噶。咁咧咁多年我哋都即係好平靜咁樣生活噶，咁佢咧亦都幫我即係供書教學咁啦。咁啊好啦，咁都幾好嘅，而且佢大部分工資都係即係都俾晒我咁啦。咁咪好咯，咁你有咩問題啊？唉，小袁姐姐，即係雖然係咁，但係咧即係我呢個做女朋友嘅咧，咁我都做咗我自己嘅義務噶嘛，係咪？咩義務啊？咁嗱，佢喺我屋企住，同我喺我屋企住，我又唔收佢房租，又唔收佢水電費，係咪先？咁我都算係咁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佢就即係，反正我哋2個即係你又冇話我，我又冇話你咁咯。反正佢又同我養供書教學2個細路仔，係嘛？咁本來咧就好地地嘅。真係有時點講咧，人算不如天算啊！小袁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本嚟我都想好地地同佢過落去噶啦，但係啊，就喺半年前啊，佢咧收工翻屋企就自己揸摩托車翻去喎，揸摩托車翻去咪好咯。失驚無神咧，佢就突然間就頭暈喎，血壓高啊！唉，你都唔知啊，真係激死人啊！佢自己啊就撞埋個綠化帶嗰度啊！直播間嗰啲人咁黑心嘅，話人哋又死咗嘅，咁抵死嘅，嗰啲閪仔咁衰格嘅，咁係咪死埋啊？你哋唔好咁講啦，留翻啲好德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啲人咁係咪啊？咁係咪死咗啊？老實講，冇小袁姐姐咁，佢又冇，即係又唔好話講到咁乜嘢。直播間啲人係咪？
咁咧佢就即係撞親隻腳咯，搞到隻右腳又截咗肢啦。我撞得好犀利嘅。嗯，即係腳掌嗰度咯，嗰度咧即係成隻腳掌都要切咗咯。咁啊死啦！咁你點啊？咁冇辦法啦，當時自己咪咋冧，將手上邊所有銀紙啊都放晒喺醫院嗰度救佢咯，冇辦法噶我以為啦。你話將所有嘅銀紙轉走晒。咁做人又唔可以咁冇良心嘅，係咪？因為畢竟人哋都同我兩個細路仔供書教學啊嘛，雖然唔係話好多銀紙，但係人哋都出咗一部分噶嘛。咁而家見人哋有難啦，我冇理由啊唔理佢噶嘛，係嘛？咁啊係。你係咯，咁當時啊，我個大仔啊都已經準備結婚噶啦，我個細仔咧又喺度讀緊大學喎。小袁姐姐，你話我將我自己所有嘅積蓄都俾晒俾佢噶啦，即係依家啊。你講。啊，即係小袁姐姐依家就咁啦。我嘅意思咧，我就想同佢分開，即係咁咧。當時我就同佢商量噶啦，我話依家屋企嘅經濟就變成咁樣，咁我話不如你翻去老家啦。我話既然依家都細路仔亦都大咗啦，我咧亦都你都亦都唔需要佢啦。嘅話，即係又唔係話唔需要佢咁咧。如果佢翻屋企啊，都反正佢喺呢度又做唔到嘢啦，係咪先？咁佢翻屋企咪等死？佢又幾廿歲。咁佢翻老家，佢都仲有田地啊嘛，可以。咁佢點田地啊？割咗隻腳出嚟。咁都可以慢慢做下啊嘛。咁佢而家喺度啊，都冇人照顧到佢啦，係嘛？我又要佢翻工。你隻手跛㗎。咁佢行動唔方便啊嘛，佢要翻老家嗰度啊，佢都仲有啲親戚朋友啊可以照顧下啊嘛。而且佢喺城市呢度做嘢，壓力好大噶，係咪？我又要去做嘢揾銀紙喎，咁你話我點照顧到佢啊？小袁姐姐，你講啊，你想點？咁佢都同意咗，佢都翻咗老家。咁呢件事咧就我哋兩個商量嘅當時，咁我都冇同我個仔佢哋講。咁收尾啊，我嗰個大仔啊，佢就知道咗呢件事咧，佢就要我啊接翻佢翻嚟啊。我個大仔啊，哎呀，小袁姐姐接翻佢翻嚟，多一個人啊，開支係咪大咗啊？咁你個仔都願意接翻嚟咯，咁你個仔應該都會負翻部分責任嘅。至弊呢個衰仔啊，佢仲要咁啊！唉，你都唔知啊，小袁姐姐嗌我接佢翻嚟，佢仲要話同佢裝隻假肢啊！你諗下，裝隻假肢少錢咩？如果我呢個衰仔佢仲點講啊？佢話如果我唔接翻佢翻嚟啊，佢就唔認我呢個阿媽啊！咁不如你哋斷絕關係啦，你唔接翻嚟嘅，咁人哋即係點講咧？點講咧？咩報點講咧？你個仔都識得有良心啊，係咪先啊？烏鴉有報貴魚之恩啊，咁你有乜嘢啊？係咪先？咁問題係依家佢準備結婚啊嘛，小袁姐姐你知唔知啊？佢呢個衰仔啊，就係因為我呢個男朋友啊。出咗呢個問題之後，佢連嗰啲禮金啊，佢都俾埋人哋交醫藥費啊！咁唔應該咧？我想問下你養佢大，佢養你個仔大，係咪先？你個仔養佢到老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俾人哋車斷咗隻腳，或者咧車鳩實身癱咗之後，咁你個仔唔理你，你點算啊？佢就得把口嘅啫，但係我就問你咯，到時候你俾人哋車斷隻腳咧，或者車斷隻手，車到你自己跛支爛癱咧？咁呢啲佢係個做仔應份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個男朋友係咪佢嘅父啊？咁都即係都算係半個老豆咁。咁都算係半個老豆嘅，佢叫得佢老豆嘅，叫得佢阿叔嘅，佢咪應該要去有呢個義務咧？有人話我好黑心，我點黑心啊？即係我打個比方話撞到你跛支爛癱，撞到你仆街敗行啫，係咪先啊，姐姐？咁啊，佢翻咗老家，有人照顧咪得咯，又唔咁邊個照顧啊？你會唔會俾生活費佢啊？咁我都俾翻啲生活費俾佢噶嘛，咁我每個月啊俾翻幾百蚊過佢，咁仲唔夠佢生活咩？你會唔會真係俾翻幾百蚊先去到咁遠？講真啦，一個人佢出現咗咁樣嘅狀況，你都唔去照顧佢，你話佢翻到去山高皇帝去遠，翻到去廣西咁遠，你會照顧佢？咁佢都有親戚朋友可以照顧，而且佢自己仲可以自理噶嘛，佢喺度啊。咁即係話你打完齋唔要個和尚咯？咁又唔係嘅，咁。大家都係各自安好啫嘛，係咪？咁如果啊，佢喺呢度啊，呢樣又要錢，嗰樣又要錢，係嘛？城市生活點同農村生活啫，係咪？而且啊，農村生活又好啲啦，係嘛？小月，我想問啊，佢講嗰個仔啊，係咪呢個姐姐嘅親生仔嚟㗎？
係啊，姐姐，點解你會識？點解你有呢個仔嘅？點解你又咁有福分？人哋話我唔講呢個字，佢唔配。我係想問點解佢有個咁嘅仔？你應該話點解你有咁有福分？我唔講佢呢個字，佢唔值呢個字。你好啊，咪咪。咁係因為我教得好咯，點解唔係我個仔啊？教得好啊，係你個仔自身至好，係自己學嘅，你教得唔好。係啊，自身有良心啊，自身個條件出嚟嘅，所以我就問點解你有個咁嘅仔？三生有幸啊。咁係我教得好咯。咁如果我教得好，佢邊度會咁有良心啊？咁我而家又唔係唔照顧呢個男人。你講下啦，咪咪嗱，你又講下啦。係，我覺得嗰個廣西佬咧喺佢屋企咧陪埋，即係撈埋佢啊，撈埋佢仔生活咁多年，係咪個廣西佬個品質咧影響咗佢仔都未定㗎？我覺得都係，因為呢個廣西佬係一個有良心嘅人，唔係你啊。有時咧，有啲嘢咧係唔係骨子裏嘅，係潛移默化嘅，姐姐。我想講一句，佢為咗你，連小朋友都冇要，養大你兩個小朋友，憑良心而論啦，你咁樣去推走人哋，你算什麼咧？係咪先？我仲想講一句啦，我仲想你又講啊，咪咪。即係講嗰個男人啦，嗰個你個男朋友啦，之前佢識得揾錢嘅時候。跟住咧，佢揾個錢就要俾你嚟養家咯，俾你使咯。而家佢個腳唔方便之後咧，你就咁我都冇佢翻屋企廣西佢屋企啲親戚朋友㗎，你就叫嗰啲親戚朋友去照顧佢。咁佢揾錢做咩俾你享受？佢有難做咩要佢親戚朋友照顧咧？呢點我諗唔通咯。太自私啦！咁佢翻屋企啊，嗰度空氣又好，對佢自己嘅身心健康都好。咁你可以陪佢翻去㗎嘛。係咯，揾到錢嗰時你叫佢一齊嚟水源。空氣咁好，你唔去？嗱，呢個阿豆今朝上過嚟㗎啦。我仲要揾銀紙㗎，咁我個師姐仲。阿豆你嗰度好嘈啊，豆。我想講一句嗱，小燕，我想講一句。阿豆你嗰度好嘈啊，按錯咪啊！嗰啲人啊，你覺得嗰啲人講呢個姐姐乜乜夫咧？我唔講呢個字，我係講呢個姐姐點解嗰啲老公會有咁嘅結果，就因為呢個姐姐個心問題，凡係佢個心太黑啦，掂親佢同親佢嗰啲男人。都報應喺個男人身上，好唔值啦！我覺得，姐姐你唔好再揾男朋友，唔好再害啲無辜男個條抽板啊佢。係佢就係揾個水泡咯，唔得嘅時候就一腳踢開人哋咯。要養仔啊，就揾人。呢個女人太黑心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係呢個女人嘅心。咩叫做黑心啫？啊，佢出咗問題啊，我都有理佢噶嘛，邊度叫話黑心嘅啫？我將我所有嘅銀紙啊都俾晒佢醫腳啦，做邊度話我黑心？如果我黑心啊，我當時都唔理佢啦。你做咩會有銀紙俾人醫腳啊？係因為人哋咁多年嚟照顧你嘅生活，幫你分擔咗一半嘅風風雨雨，你先有呢啲錢㗎。係啊，其實夫妻兩個行埋一齊咧就係咁樣嘅。我照顧到佢咯，係嘛？我已經將我所有嘅積蓄都俾晒佢啦，俾晒醫藥費啦，我仲唔算照顧佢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。姐姐，我想問冇你呢個男朋友，你啲仔女點大？你嗰兩個仔點大？應該俾嘅。係你個仔唔係人哋嘅仔。十幾年啦，大佬養隻狗都養熟啦。人哋香港嗰啲人啊，隻貓唔舒服嘅，人哋都唔出去啊，日日陪住隻貓啊，睇埋個肺炎啊，個心臟唔好都陪住隻貓。何況呢個係人嚟嘅，同你同床共枕咗咁多年啊，難為你啊，姐姐黑死一個又一個。佢截咗肢，行動唔方便，你叫佢翻去種田有冇搞？